好啦，又翻嚟呢個比賽嘅場地。由於時間太長嘅關係啊，係借到4波㗎，唔知乜集完之後係太仔開波嘅。咁你讓球啊！嗱，又拍啦，太仔不停咁 double 啦。開波俾佢，慢頭先佢波嘛。咁你做出嚟做咩啫？翻入去啦！你防守，你防守啊！你自己行出嚟嘅，大佬。遠頭，遠頭，舉手啦！你位太太女 fans 都有，記得講太太，好勇悍啦，防守。好勇猛。不過我哋唔好話打3喎，我哋如果話而家比賽6比5啦。係啦，好似緊咗好多。係咯，搞得好緊啊！都係打翻7分，加多5分。咁啊太仔贏咗啦！眨眼咧，我哋嘅比數咧，而家變成6比5啦，太仔仍然都係領先嘅。嗱，太仔進攻，電視轉播都係一 cut 咗中段嗰啲。你睇下佢鬥住個波啊，鬥住個波睇包啊！不過唔緊要啦，得益規條咧，謝老師落翻個波。太仔雙手攬住個波。好嘢！頭先佢有一球穿針，但係而家係大針。哇！好大班人啊！好大班人嚟緊啊！即係點啊？而家太仔領先緊6比5。 6比5啊，冇錯，6比5啊。 6比5啊！好緊湊啊！而家個情況就係而家係紙杯檔嚟㗎啦。戰績開始交咗啦。哇！呢條又攞埋進攻啊！再射！哦！哎呀！你準少少啦，唔使驚嘅喎嚇！突破佢，突破佢！有四你咩突破搶突破啊？係啦，爆咗落籃底啦，再飛，好多次啊！好三師兄喎。射出嚟啊！跟住又嚟啦，連自己都飛埋啊！少人識投標啊！有四終於搶到第一個籃板啦！哎呀！係啊，跟住又戰術嚟㗎，死太一執波。個波！做咩又攞個波？點解消耗你啲體力喎，佢應該消耗啲。嗱，太仔發火，飛龍少啊！太一做人唔好咁認真睇，自己拿住個波行出界邊。睇下佢最緊要咧係跳去右邊嘅時候，隻手住喺左邊，好細。哎呀！哇，搏殺啊！哇！攔截，呢個攔截，只有先搏錯太仔。開始認真起嚟啊！個速度開始加快啊！太仔亦都不甘示弱㗎。哇！6比6啊！6比6啊！原來嗱，佢太仔咧係冇邊時嘅關係咧，呢一分咧就係生死㗎。但係咧，雙方都打太仔。1決係嘛？冇錯，一決啊！嗱，生死啊，生死球。唔係為咗我哋着想一定要1決。係咯，凍撚死。太仔開波啦！喂，唔係真係講唔明啲賽例係點搞嘅咧？好啊！哇！發功啦，謝老細。太仔防太仔暴力吹。哇！謝老細成個 air 波。吹啦，吹啦！哇！你睇下，使吹少少，好似俾人吉咁喎後面。太仔受傷，懷疑俾人懟屎忽喎。唔係喎，太仔個波好似係有吉喎，俾人吉佢喎咁樣。太仔背對呢個籃框嘅時候，跟住自己又攞咗個波出去啦，佢仍然都係罔顧呢個球證嘅。球例嚟講，我有小朋友啊，你睇下。我一路泵落去，一路泵落去，吉啦！哇！轉身射球，新飛阿威，但係入，老細攞到個波啦！唔好啊！吹圈！太仔越細啊！哇！睇出呢個打面嘅招數，喂，籃底啊！喂！大家係唔理嘅。唔係佢咪俾翻個波得益佢咯？幾次都唔理。哇！舒文，喂係機會啊，吹啊！知啦你大佬，衝翻入嚟啦，係咪？衝下去！你個3分未啊？撞佢！佢係要做個屎忽入去喎。耶！好嘅，贏咗啦！點解咁樣條啊？終於完啦！太仔贏咗。唔係佢贏咗呢場比賽，但係咧佢坐咗喺度咧，好似係似水象咁樣死啦！燃燒我啦！太仔點啊？你有冇嘢想同太仔講？喂，走啦！喂，季後賽喎，做乜嘢啊？